話，如果你只答感情嘅話，你可能就只有一半嘅分數。所以我哋要寫呢道題嘅話，我哋嘅思路咧係點樣嘅咧？首先我哋要圈出題目中嘅重點字詞啦。譬如話，如果佢提到咗子璇嘅特點，雖然佢冇直接嗌你寫子璇嘅特點，但係佢呢個其實都係一個比較重要嘅一個部分。我哋睇到嘅話就可以將佢圈出嚟。我哋寫嘅時候，我哋回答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將佢寫出嚟噶嘛。因為佢俾咗3條橫線俾你啊嘛，係咪？然之後仲有呢個對童年時光嘅感情啦，呢個係肯定就係要答噶啦，所以我哋分點做答。然後我哋回答呢啲題目嘅時候咧，我哋盡量啦，如果你可以思考得到，你可以諗到，我哋最好就分3步，就係分3個點嚟回答。首先第一點，呢度寫到嘅時候，我哋係咪就要先描述子璇嘅什麼特點啊？譬如話呢度文章呢度係咪寫咗子璇嘅外形？外形係點樣嘅？外形係獨特噶啦，呢啲。就係 A1 成個段係咪都係寫咗子璇嘅外形係各式各樣嘅，然後比較班雜嘅，比較獨特嘅。我哋唔需要，我哋描寫嘅時候寫佢特點嘅時候，我哋唔需要全部都將佢寫落嚟，我哋就用自己嘅説話嚟概括一下子璇佢嘅點係點樣樣嘅。就係譬如話，花式班雜，各式各樣的，子璇的特點係花式班雜，各式各樣的。然之後仲有漂流嘅時候係氣派儼然的，就係寫一少少就可以啦，因為呢度好長。我哋如果全部抄落去嘅話，就唔夠地方寫嘅，太冗雜啦。然之後咧，寫完特點之後咧，你要再講一講呢個子璇令我怎麼樣，就係佢係咪及我嘅童年帶來咗好多快樂的時光？